一條25公斤嘅野生河魚，你食過未？足足1斤重嘅田雞，你食過未？馬來西亞咧有山有海有河流，所以佢天然食材咧係特別豐富嘅。就以野生河魚嚟講啊，除咗大家熟悉嘅忘不了之外呢，仲有好多係好好食嘅食材嘅。你睇下呢條黑皇帝，又令到哎呀攞命啊！呢條丁加蘭呢更加唔講得笑啦嚇，唔係話你有錢就食得到㗎嚇，而家都係好彩先捉得到㗎啫。呢個魚嘅甜味真係唔同喎嚇，好嘅，唔同咯嗬，呢個魚好難揾嘅，咁大條好難揾。好難揾㗎。星廚師宴嘅目標咧，係要為大家提供馬來西亞特色嘅食物。咁當然梗係唔能夠少咗海鮮啦。你食菜你唔食老鼠斑？攞豬斑俾你食啊！我日日食啊！嚇！我哋呢度日日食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！馬蚊哥啊！我就日日食啫。我幫下你捐錢啊！呢度咧就係馬來西亞嘅一個漁村嚟嘅嚇。呢度出名嘅咧4樣嘢，第一樣嘢雪蛤魚嚇，第二樣嘢黑蝦，第三樣嘢兜底倉，第四樣嘢蟹。但係天然嘅食材咧並唔係話你要就要嘅嚇，好多時都會受到環境同埋天時嘅限制。水流急嘅時間咧，咁就係捉馬交魚嘅時間。咁如果係水流平靜啲嘅咧，咁就係捉瀨尿蝦嘅時間。擁有優質嘅食材咧，係一間餐館嘅成功要素。星廚咧就會朝住呢個目標去前進，每日新鮮嚟放，我哋絕對唔會雜貨喺度。所以嚟食飯嘅時間咧有個暗號嘅嚇，千祈唔好講我要食乜嘢魚，而係要問今日有啲咩新鮮特色嘢嚟食啊咁樣。